係師兄點稱呼啊？你好啊，我叫 ATM，點解 ATM？打上嚟求安慰。點啊？點樣求安慰 ATM？琴晚呢，就終於忍唔住同我女朋友講分手。點解呢？忍佢啲咁咩？少少背景啦，咁我同佢分開過一次，之後佢揾翻我啦，咁就大家坦白啦，就話我太黐身，逼得佢太緊啦，我就覺得我冇安全感啊，總之大家都講得好清楚㗎啦。翻埋一齊之後呢，其實都好咗少少，咁就去到近排呢，咁我卒之忍唔住啦，咁就話説個導火線就係佢話想去旅行，咁就一解封呢，就去一次咁樣。咁之後我就 plan 啦，咁咁啱我做嘢嗰度呢，就有得申請咩10000蚊嗰啲嘢嘅。我早幾日就同佢講要我公司嗰10000蚊批得咯喎。咩嚟㗎？10000蚊係？你當咩援助咩防疫基金嗰類嘢啦？哦，即係你又開唔到工係嘛？咁你就會有個補貼。有得開工嘅，即係咁樣同佢講啦，有10000啦，咁佢就話分啲嚟使咁樣。咁我就同佢講下，我諗住留嚟做旅行本喎。咁之後呢，佢就話年尾唔得閒，年頭都唔會㗎啦。咁啊，我問佢啦，係咪學校有嘢搞啊？咁佢就幾日冇覆，咁就琴日突然之間爆我，就話唔想咩都唔想，得未？唔好煩我，冇揾我咁樣。哦。咁嗰下就突然之間清醒，點解我要咁樣俾人對待你？講翻中間有啲咩事啦？佢做嘢嗰度呢，咁就識到好多朋友嘅其實。OK。即使係咩工都好啦，因為佢轉我工，咁佢識咗1-2個禮拜嘅嗰班同事呢，其實係同我嘅感情仲更加要好嘅。有幾好呢？朋友講咩都係金石良言啊，我講啲咩都係好煩啊，即係例如佢情緒有波動，咁佢啲朋友呢講啲咩呢都可以撮合到佢嘅。男仔朋友嚟嘅？女。哦，女仔嚟嘅。OK。係啦，咁就我講啲咩呢？你講啲正面嘢啊，我係唔會感覺到有啲咩用啊，只會令我覺得更加煩躁之類。咁其實佢琴日咁樣突然之間調轉我，就醒一醒嘅。其實基本上呢段時間我咩都俾佢，佢講得出冇講到，或者佢將來會用嘅，其實我有得俾我俾晒。即係其實好多時候啦，你都係負責俾錢嗰個嚟嘅。錢又係啦，錢係啦，嗰啲時間又係物品啦，OK， 時間啦，有求必應㗎啦，幾乎就係啦。咁其實我付出唔係問題，我亦都唔係要計較啲咩，只不過我係想我付出完之後有人欣賞我為佢付出啫。即係你覺得呢個係你表現愛嘅一種表現愛嘅表現嚟嘅係咪？即係滿足晒佢所有嘅物慾。唔止物慾啦，佢有需要嘅嘢啦，總之。性慾單，我希望佢係啦。哦，冇嘅，即係冇性冷感，物慾就好多，但係性冷感嘅。有一單就係佢中咗武肺。哦。佢要去隔離啦，咁但係嗰間隔離酒店有 discount 嘅。咁扣到盡咧都要俾2000，咁好過2000啫，咁冇俾你啦。然之後我第2日特登走入去嗰區買齊晒啲嘢就送上去俾佢啦。但係我好似連少少感激説話都冇收到啦。等陣先，師兄，我想確認一次啦。你同佢一齊咗幾耐啊？唔計中間分開咗，即係計埋啦，就2年左右。2年啦，咁然之後呢2年啦，基本上你就滿足晒佢好多嘅要求㗎啦。口講嘅冇講嘅都做足㗎啦。OK， 係咪？係啦。你啱啱有提到佢係性冷感㗎係嘛？你當係啦。你冇屌過嘅？冇。點解話當係呢？唔係好明。佢有提過話佢細個係有啲不愉快經歷嘅，咁我就費事撩起佢啲不愉快經歷咯。OK，咁即係你滿足晒佢所有要求啦。咁中間你話散咗係咪？係啦。做咩散嘅嗰陣時？佢情緒大爆發，佢就話咩都唔想要，咁就落咗我之類嘅。突然之間嘅。係啊。即係本身可能前一日都好地地嘅。佢消失咗一排，其實消失咗1-2個星期，突然就咁樣。咁你又即係冇辦法之下就好被動咁分咗手啦。係啦。咁又點解一齊翻呢？我提嘅，即係幾個月後就突然揾翻我，然後就講咗即係翳咗3日。佢揾你 ，OK？係啦。即係散咗之後隔咗幾耐話？sorry。半年左右啊。
隔咗半年揾你一齊翻，係咪？係啦。OK，然之後你就真係制。係啦。佢嘅理由係咩啊？仲有感情喎。仲有感情，OK，冇錢啊，我覺得係好唔掂啊，OK係嘛？如果唔係真心嘅，都唔會即係煩足我3日咁。唔係啊，如果唔係真係好撚霉，都唔會煩足你3日啊。係啦，咁啊，琴日就突然之間醒咗，係咪即係呢個問題？咁一齊翻之後，有冇問你嗱攞好多錢啊，或者係買好多嘢咁樣？佢成日身冇錢嘅，咪就係咯。佢可能有啲鞋要買啊。最貴買咗啲咩俾佢啊？啊 ATM 最貴嘅，你買俾佢嘅。最貴係咯。物質上就真係冇嘅，但係可能生活上嗰啲嘢全部都係點樣啊？最貴嘅。佢阿媽生日禮物個名牌手袋。幾多錢啊？2000幾3000。OK，即係最貴都係2000幾啫，係咪？咁但係就即係少數怕長計啦，陰啲咁樣，千幾幾百咧，其實都好揦脷嘅。係啦。然之後你 ATM 個名就係因為咁嚟嘅。係啊！突然之間醒覺咗，琴日。OK。咁你安慰啲咩咧？我係應該恭喜你嘅喎，ATM 係冇嘢值得安慰嘅喎。我只係覺得有啲心灰意冷。其實由年半前即係散咗嗰一下啦，其實你復合翻已經好戇鳩㗎啦。OK，咁然之後即係做到最後都係復合咗啦。咁然之後就係又繼續做 ATM，就做多咗一段時間。佢個人係咪不嬲都咁情緒化㗎？呢個其實係嘅。定係對住你先情緒化啫？佢屋企人嘅關係唔叫太好啦，然後就經常都有啲拗撬啊嗰類啊。然之後就其實我真係咩都做晒。最轟烈做過啲咩啊？你好似講到好似做咗好多嘢啊咪你覺得轟烈就係我冇得轟烈咯。咩意思先？我會嘗試去滿足佢心理上嘅要求啊，即係都講佢情緒唔太好啦。當我要問佢要咩嘅時候，佢唔會講。去到真係有問題啦，爆啦。我再問佢就變咗我煩咯。咁佢有需要啦，咁你滿足佢嘅需要，你有需要呢？冇㗎，佢話佢多嘢做，要返工。OK，即係佢有需要就大撚晒，你一定要滿足晒。你有需要就睬你都戇鳩嘅。你真係拍緊拖咩？先，你肯定你係拍緊拖。所以琴日突然之間醒咗。唔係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點解你覺得你同佢係拍緊拖先？你哋又冇搞嘢，係咪？佢又唔會滿足你嘅要求，你邊一樣嘢覺得你同佢之間係拍緊拖嘅？生日會去下食機場咁。OK。其實諗翻都戇鳩嘅，但係即係你同佢拍拖嘅證明就係你生日佢會同你 staycation， 括弧冇搞嘢。冇錯。OK。去到尋晚佢又爆鳩你啦。OK。係啊。仲要係佢爆鳩你，你先醒喎。你仲本身可能好撚 enjoy 喺一面喎。其實開始攰攰地。攰攰地係咪？之後係啦，即係對住佢都開始好攰。然後咁啱佢琴日爆鳩我就。咁如果佢唔撚爆鳩你啦？ATM 佢唔撚爆鳩你，咁你點呢？你又繼續即係喺呢個生活環境底下係 OK 嘅。都好彩佢爆鳩我啦。唔好彩啦！而家我哋唔好彩佢唔爆鳩你，你唔知嘅，你未醒嘅其實。我諗應該會，因為我之前個心態就算佢忙完就會對我好翻啲嘅，即係佢承諾過嘅嘢就會履行翻，但係最尾佢承諾過啲咩俾你呢？ATM。會俾多啲安全感我啊，okay. 即係表現到佢係在乎我之類咯。笠兩個安全套安唔安全啊？你都冇得笠。你覺得笠兩個安全套安唔安全？夠晒安全。夠晒安全，但係都冇，係咪？係。OK，而家終於醒覺啦。係啦。有啲咩想講？多謝佢爆鳩我啦，首先，同埋希望啲毒撚唔會就好似我咁，會 keep 住等一個人對你好。佢要對你好嘅話，一早已經對咗，已經好咗。係啦，係咁多，係咁多。其實師兄或者咁講啦，即係最初頭散嘅時候 ，OK， 咁即係你已經好了解佢一個點樣嘅人啦。去到復合翻，仲要佢求你復合翻嘅時候呢，你見到佢都係咁嘅樣呢，你就知道佢呢個人唔會變，都係咁。假設佢真係變嘅時候呢，佢其實求你復合翻嗰段時間，佢應該會有明顯嘅改善，但係冇你之後更加唔使奢望。知唔知啊？好。同埋唔好再咁戇鳩啦，即係
拍緊拖，OK，你拍緊拖，你冇義務嚇，基本上所有支出你俾晒，唔係咁嘅，知唔知啊？同埋唔好咁傻咯，即係諗住呢個就係你表現愛嘅方式。你即係越依賴錢呢樣嘢，OK，越依賴物質嗰段關係係。因為我都走一趟無路，我問佢要啲咩，佢永遠係唔睬我，然後我問多兩句就我煩咯。唔係啊，你諗下，你嗌人，你求原諒，你都係求，我仲可以俾啲咩你？你已經俾咗好多嘢佢啦，你嘅身份已經做得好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就係一個不停咁樣供應物質，OK，供應金錢嘅一個。ATM 咯，其實改得好啊呢個名就係 ATM， 但係你係要揾一個女朋友啊嘛，你唔係揾一個人嚟撳機噶嘛，知唔知啊？醒啊，因為補充多少少，呢個女仔之前我8年冇拍過拖，初戀啊？真係唔係嘅，只不過係覺得自己費事煩啦咁。唔係，不過我就咁同你傾落啦，你而家個狀態應該 OK 嘅，即係唔係話。即係失戀，好似好要生要死咁，即係俾我嘅感覺係都釋懷嘅。自嘲會舒服少少咯。我唔係好嘅，你咁呢個心態好嘅，因為其實成單嘢好明顯，你已經係好撚柒㗎啦。即係咁樣完結咗佢，都起碼有個新嘅開始咯。就係咁 ATM。謝謝你。終於撳撚完啦部機嚇，冇嘢撳啦。乾塘。乾塘，所以你亦都係冇存在嘅價值啦，對佢嚟講。冇錯。OK，就係咁，thank you 你 ATM，辛苦晒，拜拜。